而家係準備去睇戲，睇咩戲？我而家喺Surrey Guildford 度去緊咧乜 cinema 去睇夜王，係真係好開心，第一次去呢度呢間戲院睇港產片，真係好開心，係啦啊！呢度就係 Landmark Cinema， 呢度附近呢度 Walmart， 再後面就係 Guildford Mall。唔好意思啊，我20陣行緊20分，好似20分開場，係咯。好啦，我而家之前錯失咗機會，因為我買唔到飛，我提前買飛，所以我而家拖到星期一我 day off 為止咯。係啦，而家今次真係去睇夜王，應該冇問題。之前係3點20分，咁佢哋好早截咗，咁而家睇3點10個場，咁而家點幾就嚟2點，咁就我應該冇問題，係啦，應該買到飛，去 keep 緊買飛，係啦。呢度 Walmart， 經由 Walmart 都經過去。OK， 呢度就係 Guildford 嘅 Landmark Cinema， 好，入去先。OK， 今次真係有夜王3點10，你見到哇16蚊，OK， 撳咗2張16蚊，有個幾錢？shit， 喂，得啦，係啦，no，1張 what？ 做咩？原來頭先嗰部機唔得，嗰個員工同我講話，不如你試下第2部，所以我而家睇緊邊一個擺好啲。好啦，咁我琴日終於睇咗夜王啦。咁雖然唔好講價錢先，因為我覺得個價錢係值嘅。值嘅原因係，當你住喺一個唔係你自己嗰個地，唔係自己嗰種族嘅地區，特別係住喺 Surrey 係被人譽為係印度人嘅地區，印度加拿大人嘅地區，嗰度印度種族偏多，所以如果當一出華語片或者港產片嗰類咧，咁就真係好少得1套2套已經就開心死，真係。咁一場啦，咁我見到好都係我 check 過係3個人上映，3個人睇嘅，係咯。咁講返睇戲嘅經歷係好奇妙嗱，雖然話3個人睇，但係我 check 過我實際睇咧，未計我有兩對情侶，亞洲情侶，跟住計埋我5個人，但係未
未到之前，未到嗰兩對情侶之前，就唔知點解，可能上一場有印度戲，所以啲印度人佢哋係偷偷地睇下下一場咩嚟啦，睇下跟住走人添，係咯。咁佢哋係咯。咁最後想講就係如果你係住喺國外嘅海外地區，咁你有得你啲附近戲院有得睇，咁就多啲支持啦，俾人知道係有人睇嘅，有市場嘅，咁就好講聲